to my channel，我係 Kathy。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開箱啦，聯同我媽咪一齊同大家開箱Lipton 奶茶啦，同埋呢個 Linda 嘅朱古力蛋卷啦，包括咗有流心啦、蛋卷啦，呢個流心嘅蛋卷啦，同埋呢一個舊年已經推出咗嘅呢一個搶購一空嘅 Lipton 嘅港式奶茶蛋卷啦。仲有個今年新出嘅呢一個 Linda 70% 嘅蛋卷啦，仲有一個蝴蝶酥啦。咁我哋就會試食下，睇下究竟係咪咁多人所講嘅咁好食啦，同埋佢有啲咩特別啊？好，咁我哋逐個嚟啦，先試咗呢一個奶茶嘅。咁其實我已經開咗箱試食咗少少嘅，咁睇下我自己感覺同我媽咪嘅感覺爭幾遠啦。好，我先俾媽咪試食咗，就再講我自己感覺。咁佢哋係好舊式嘅包裝啦，即係如果90年代啊嗰啲咧，應該會細個應該有接觸過嘅，就係呢啲咁嘅鉗式嘅蛋卷啦。咁佢呢個又唔難鉗嘅，你唔使話真係要暴力傾向啦，好輕易咁樣嘅。咁咧佢仲有幾層嘢嘅，基本上係有個托住啲蛋卷防撞嘅。咁但係已經俾我攞走咗，因為我覺得真係好唔方便。咁好啦，咁我而家咧就俾媽咪攞一條俾媽咪試下，究竟佢個感覺係點啦？要好小心啊，因為都幾多碎啊。好。好，我而家試啦。感覺點啊？係咪奶茶味足唔足啊？奶茶味爭啲，但係都有奶茶味，但係個蛋卷咧幾鬆化，幾香口咁樣咯。即係你覺得相對平時我哋以前食嗰啲傳統嘅蛋卷咧，即係可能一啲老店啊，或者係一個可能奇華美心嗰啲相比，即係奇華大家都會食過啦。如果新年嘅話，應該會買蛋卷食啦。你感覺相對嚟講嘅話係爭啲乜嘢咧？如果係或者佢哋兩個嘅落差係爭啲乜嘢咧？個味道啦，爭啲啦。佢依隻就偏硬啦，但係佢都有鬆化，但係偏硬咯。個味道咧就唔係咁夠香啦，都冇乜嘅奶茶味咯。哦，好啦，咁呢個就係我媽咪嘅感覺啦。咁如果我自己因為食過啦，咁我自己覺得呢個感覺就係對於 young 嘅我嚟講咧，我就會覺得奶茶其實 OK 嘅。但係如果你話真係你一般Lipton 飲出一杯杯奶茶咁嘅感覺真係爭啲嘅。咁但係如果我都係同意，就係覺得佢相對一啲普通出邊你食過以前傳統你哋會食過嘅蛋卷嚟講咧，佢都係偏硬咗少少嘅。好啦，咁我哋跟住就試埋個蝴蝶酥先啦，因為同一個都係 Lipton 嘅系列啦。咁我哋試埋，跟住先試其他啦。咁呢個蝴蝶酥咧我都冇食過嘅，我淨係食咗呢個蛋卷嘅咋。咁我哋齊試食，咁都係媽咪試食先啦。打開係獨立包裝嘅。哦，佢係獨立包裝。係啊，打開係獨立包裝嘅。係，跟住咁樣獨立包裝嘅，咁我而家試食啦。係咁嘅形狀嘅。佢冇乜肉桂味啦，同埋偏硬啦，比其他品牌嚟講唔係咁鬆化啦，偏硬啦。你試下？好，咁我都試下啦。咁呢個我都係冇食過啦，我冇偷食過啦，都係而家呢一刻大家一齊試咁好啦。咁
我試下啦。你覺得比其他品牌嚟講係點咧？佢個奶茶味，我覺得佢個奶茶味比起佢之前嗰個蛋卷咧係重啲嘅。但係咧，佢個甜度咧同個糖度咧就比起一般其他品牌唔夠味，甜得滯，我覺得。甜得滯。即係佢咁樣食落口係好多糖嘅感覺，即係我唔建議太早食，可能你下午茶3點3嗰陣時候先食，你會覺得好啲咧？都可以嘅，係。因為真係頗甜，我覺得好早咁樣食嘅。好，咁我哋試第試二樣啦。係。咦？生意行咗出嚟嘅，見到嘢食就行咗出嚟啦。好，咁我哋試第二樣，咁試呢個流心呢一個蛋卷先啦。都係未食過㗎，我哋兩個都係未食過㗎，係而家開先至試嘅啫。你開嚟睇。好，會唔會又係獨立咧？但係一條條咧，好似係獨立包裝有啲其他人嘅 Wheels 係啦，佢真係獨立包裝，佢係咁樣嘅 package 嘅。咁一盒裏邊有幾多個咧？我就唔係好清楚啦，因為佢都冇寫。咁好啦，我哋齊試啊！一條兩份，因為驚唔係幾好食。好，你試先。咁咧，佢呢個咧好似咧話放入微波爐叮幾秒至1分鐘咧，個流汁嘅感覺會好啲嘅，好似睇其他片。佢係獨立包裝一條咁樣嘅，我以為你要攞個包嚟試咧。好，原來係咁細條嘅，咁真係冇辦法一條兩份啦。咁好啦，咁我哋齊都食先啦。如何啊？你食完？我仲試食緊，俾多少少時間。你個感覺咧？你食完？比頭先佢嗰個奶茶蛋卷咧，呢個咧個蛋卷鬆化啲，同埋個朱古力味濃啲，因為佢係70%朱古力，佢係比較濃啲。但係個口感都 OK，唔差。咁我自己食嘅感覺咧，佢首先呢個咧就比較鬆化少少嘅，佢冇奶茶味嗰個咧，嗰個 texture 咁硬嘅，我覺得。同埋佢個70%嘅濃度咧，即係我覺得佢係有少少比起普通你出邊食到嘅朱古力蛋卷咧，其實我又唔係覺得佢相差太大啦，即係可能濃少少嘅感覺。咁你話至於佢個流心咧，我就覺得爭啲，係爭啲嘅。係因為我哋就即刻試，冇話去叮翻，係啦。咁可能大家就自己試下叮咗會唔會好啲啦？會係可能流心啲，或者嗰個濃度會濃啲。咁好啦，我哋試埋剩低嗰個朱古力蛋卷。係啦。好，一試啊！依個朱古力蛋卷。咁咧，大家試食嘅時候咧，如果你屋企有寵物咧，記得小心啦，因為係寵物唔食得朱古力。寵物唔食得朱古力嘅，咁我哋自己而家呢刻都好小心啦，因為我哋有隻寵物喺呢邊啦，所以我哋掂過隻手有朱古力咧，基本上都唔會掂佢住㗎啦。好，咁我開啦。咁我估佢應該同奶茶味嗰個應該都係開法都差唔多嘅。係嘅，講嘅嘢嘅，係啦，咁就係咁樣開啦。但係你其實如果用少少陰力，應該會開到佢嘅，好簡單。
好，咁一盒都喺佢裏邊，咁我就話到俾大家聽，因為呢盒係未開過嘅，比起之前我哋都冇偷食過嘅，咁樣可以話到俾你聽，大家點解有嚿嘢等住去防撞啊？好啦，就係呢嚿嘢啦，有嚿透透明明啦、廣廣呢嘅嘢，係其實呢嚿嘢好鬼彈嘅，所以如果你大家咧食咗頭一次，或者開嗰時就攞起咗佢，唔好再擠翻入去。係啦，媽咪就係咁樣感覺啦。但係如果我係為食人嘅感覺咧，覺得佢好唔方便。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好 clumsy 嘅，咁我就勸你將成嚿人掉走咗佢，因為其實佢都唔會好阻嘅，我覺得。好啦，佢仲有兩嗰啲防撞泡泡紙嘅，基本上係好多層嘅。好啦，呢啲時間我因為攞出嚟都要好小心，因為佢好多水。好啦，見真章啦，咁咧係咁樣嘅。係啦。係咁樣啦，好一條條好，其實我估佢類似頭先依個咁嘅，不過依個有流心，但係依個就冇流心。係啦，我估佢都係呢個，咁你想唔想咁樣分別啊？咁好啦，俾媽咪試先。好。好，我都試一條先。咁我哋大家都試完啦，咁個感覺係點咧？都係同頭先個奶茶蛋卷一樣偏硬咯，但係就依個朱古力味咧就出啲啦。咁我自己嘅感覺咧都係朱古力味係同媽咪有少少一樣嘅，都係出少少嘅。但係如果你話相對，你會覺得奶茶味你會中意啲啊，定係朱古力呢一隻你會中意啲啊？哦，咁我會揀朱古力味。OK。係，但係都係比其他品牌佢係偏硬同唔夠鬆化咯。好啦，咁我自己就比較 prefer， 我都係會比較 prefer 朱古力味嘅。咁但係如果流心同呢一隻原味就咁冇流心嘅咧，我就會都係 prefer 冇流心呢一種會好食啲嘅。咁你四隻嚟講，你中意食邊隻多？四個款四隻味嚟講，你中意邊隻多啲？即係嚟講ranking 方面，即係排 ranking 啦。都可以。係。排 ranking 嘅話咧，我自己會中意朱古力，朱古力呢一個先嘅，跟住就到蝴蝶酥啦，跟住就到個流心，跟住先到個奶茶嘅。咁媽咪你 ranking 係點咧？我中意呢個啦，朱古力流心啦，係啦，跟住就呢個朱古力蛋卷啦，跟住即係去到就呢個奶茶蛋卷，最尾先係個蝴蝶酥。咁係咁多啦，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呢一條片啦，咁快啲 share 出去啦。咁其實而家奶茶嗰啲咧，周國超市咧都有得賣㗎啦。咁即係我屋企附近超市都有得賣，咁所以好似都係仲有買一送一，不過係100幾蚊。咁至於其他兩個咧就冇買一送一㗎啦，咁係要單買嘅，咁都個價錢都相當便宜㗎。咁大家中意咧就快啲去買啦，快啲去試啦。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